大家好，今日介紹嘅呢條咧，哇，有一啲色幾靚，佢都係粉晶嚟嘅，不過咧就唔係嚟自巴西嘅，咁就嚟自馬達加斯加嘅粉晶，所以咧佢嘅色上面咧同巴西嘅就好唔同啦。咁巴西嘅可能會淡色啲啦，會偏白少少嘅，咁而呢種馬粉啦，我哋叫做馬達加斯加嘅粉晶，咁咧佢個色就比較桃色少少嘅。咁濃少少色嘅，個質地都會靚少少嘅，係啦，幾靚幾潤澤咁樣啦，係啦，攞埋上嚟俾大家望一望，幾靚，色水上面真係冇得輸嘅，係啦，但係價錢方面啦，當然會比巴西嘅會貴些少啦，咁咧佢嘅功效咧就應該個個都會知道噶啦，就係咧可以招桃花啦。咁提升呢個人緣啊，增加呢個魅力啊，同埋穩定下呢個情感啊，減下壓啊咁樣嘅。咁如果做生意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帶粉晶嘅，因為其實佢除咗姻緣啊，佢仲可以幫你提升呢個生意緣嘅，咁令你就算冇收入都好啦，都賺翻少少一啲嘅人氣翻嚟啦。我哋叫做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又度下。佢究竟係幾 size 啦？9.5mm 啦，係啦。咁呢條都係一個比較舒服嘅 size 嚟嘅，9點幾 M。咁我哋試埋上手俾大家睇睇先。係啦，戴咗上手幾靚，仲加靚嘅色，仲出啲。所以咧，男士戴嘅都唔會話特別奇怪先啦。都 handle 到嘅呢隻色，咁如果想知道佢更加多嘅詳情啦，都可以歡迎揾翻我哋個 IG，咁就 DM 翻我哋問翻佢嘅詳細資料啊咁樣啦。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去 like share 俾啲朋友啦。咁如果中意埋我哋嘅 channel 嘅，跟得貼啲嘅，subscribe 埋我哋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